英國係要入嚟嘅人係可以養得起自己嘅，唔希望我接收一啲新嘅移民，然之後你會成為國家嘅負擔，可能到時已經唔會再有永居㗎啦。如果政府係認為其實你係想偷雞，你係想誤導政府，即係用呢啲咁樣嘅方法去獲得一啲着數的話咧，有機會係會影響到呢個入籍申請嘅。即使批咗永居又好，佢哋都可以取消翻呢一個嘅資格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Moon 媽。BNO Visa 已經踏入第5年啦。咁最近咧都有好多朋友開始申請緊永居啦，或者係成功已經攞咗 ILR 嘅身份㗎啦。咁大家可能都會開始去諗一啲好實際嘅問題，譬如好似係攞咗永居之後啦，係咪一定要入籍呢？如果淨係永居唔入籍，其實有啲咩分別呢？另外，我亦都知道有好多朋友都好關心福利呢樣嘢啦，譬如係好似一啲 child benefits 啊、UC 啊，或者係長者福利嗰啲咧，其實永居咗之後係咪就即刻可以申請嘅咧？詳細嚟講係有啲咩福利咧？咁所以今集咧，我又邀請咗 Henry 黃律師佢上嚟，希望可以用法律嘅角度同大家拆解清楚英國永居同入籍之間嘅分別。喂 ，Hello， 黃律師你好啊！喂 ，Hello， 你好，大家好。歡迎你再次上到嚟我嘅節目啊！因為咧最近咧好多 BNO Visa 嘅朋友都開始申請 ILR 啦，有好多人咧甚至係已經係成功攞到呢一個永居身份啦。所以今集咧我哋想揾你用專業嘅法律角度，同大家深入講解下英國永居同入籍嘅實際分別啦。特別咧係好多人都關心嘅公民權利同埋福利呢部分啦，想睇下你可唔可以俾啲專業嘅意見各位。可以，我諗首先我哋去進入呢一個比較深入嘅部分之前啦，我諗首先最基本嘅一個概念就係大家要知道入籍其實即係我哋去攞呢個 citizenship 啦，去獲取呢一個 British citizen 嘅國籍。咁有好多人就會覺得入籍其實只不過係一本 passport 啊，又成啊咁樣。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去從一個法律嘅角度去睇，其實並不是一樣咁簡單嘅嘢，因為其實一個 nationality 一個國籍啦，其實即係話你嘅一個公民身份。呢一個公民嘅身份咧，其實就係按照翻俾呢一個國籍你嘅嗰一個國家去賦予你嘅一啲嘅公民嘅權利。咁呢一啲嘅權利會係啲咩咧？即係我哋可能會理解係投票啦，或者係你可以喺呢一個地方度生活啦，可以喺呢個地方度居住而不受限制啦。咁同埋甚至乎係你係可以將呢個國籍去繼承。係啦，可以去傳承俾你嘅下一代，或者你去到其他國家、去到其他地方嘅時候，你又可以獲得呢一個國家嘅一啲領事保護權。咁所以其實我哋喺呢一個角度去睇咧，香港人其實係冇一個完整嘅國籍嘅，因為我哋過到嚟啦，咁好多人係揸住 BNO passport 啦。咁 BNO passport 其實並不是一個完整嘅國籍，係嘛？你係唔可以純粹你因為揸住個 BNO passport 你就喺英國度居住嘅，你必須要通過呢本 passport 去申請一個暫時嘅簽證，你先至可以喺度住，然後再去申請永居，然後再去申請成為 British citizen 啦。BNO passport 唔可以被繼承啦。你去到外國係你可以獲得英國嘅領事保護，咁但係如果你係喺香港或者喺中國內地嘅話，咁其實呢一本嘅 BNO passport 係唔會俾到任何嘅領事保護權利。咁當然甚至乎而家中國啊、香港啊都唔承認呢一本護照添啦。咁所以喺呢一個角度，其實我哋嘅國籍係唔完整嘅。咁用另一個角度去睇，你揸住本香港特區護照咧，其實呢個國籍都唔係好完整。因為 suppose 其實法律上面咁香港係中國嘅一部分啦，但係我揸住本香港特區護照，其實我唔可以翻大陸住，我亦都冇份去參與喺大陸裏邊嘅好多發生緊嘅事情。咁所以我哋用呢個角度去睇咧，香港人其實係沒有一個有完整國籍嘅一種人。咁所以我哋拎住個 BNO Visa 嚟到英國啦，咁其實去成為呢一個 British citizen 咧，就係可能係對好多香港人嚟講係第一次有機會可以獲得一個完整國籍嘅機會。咁你覺得 BNO Visa 係一個可以留喺英國嘅方法啊，定係一條可以走向入籍嘅路咧？事實上，佢兩樣都係啦。佢係一個暫時性嘅簽證，佢本身上亦都係一個暫時性嘅簽證，所以佢只不過係喺而家嘅 immigration rules 上面開出嚟嘅一個人道簽證啦。咁當然，想當年嘅時候佢就冇話佢係人道簽證嘅，不過開始咗冇耐之後就變咗做人道簽證啦。咁但係呢一個嘅人道簽證亦都唔開放俾所有人，係啦，亦都仍然有好多人係因為各方面嘅原因，所以冇辦法可以申請到。咁所以喺呢個角度睇，佢係本質上佢同其他一啲
簽證係冇乜太大分別嘅，因為佢都係有一個簽證你可以入嚟，你申請到啦，咁你就可以喺英國住，咁然後你住夠時間，你就可以永居，永居完之後你就可以成為 BC，咁但係亦都呢一個簽證，你都首先要符合佢嘅規矩，你要符合佢嘅要求，你先至可以入到嚟。咁所以喺呢一個角度上面，佢只不過係一個 pathway 去俾你去獲得一個英國嘅居留權，亦都通過獲得居留權呢樣嘢啦，你住夠時間符合規定啦，咁你就可以獲取永居，同埋最終就係去得到國籍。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講解下永居同入籍最根本嘅分別係啲咩啊？如果我哋純粹揸住個永居，其實英文名上面咧，佢係叫做 indefinite leave to remain， 佢係一個 leave to remain 嚟嘅，即係一個俾你留喺度嘅批准。佢唔係一個國籍，只不過你無限期咁解嘅啫。對比你喺揸住 BNO visa， 你係30個月或者60個月呢啲，我哋叫做 temporary 嘅 leave to remain， 你變咗做永居啊，咁即係話我可以永久留喺度，其實就係咁簡單。只不過你可能係頭先你提到福利，就係因為喺現行嘅規則同埋法律下邊啦。如果你係未獲得一個永久嘅居留，即係未永居的話啦，如果你係拎住一啲暫時性嘅居留簽證的話咧，咁其實就唔容許你去獲取好多福利嘅，因為我哋即係英國批准啲乜嘢簽證，容許啲咩人入嚟啦。咁其實喺個法律上面或者喺個政治嘅角度上面咧，佢係要入嚟嘅人係可以養得起自己嘅。咁即係唔希望我接收一啲新嘅移民，然之後你會成為國家嘅負擔，所以先至有咁多嘅暫時性嘅移民簽證裏面會有一句就係話有個 condition 就係話你唔可以有 recourse to public fund，就係因為我 expect 你入嚟你係搞得掂自己嘅，我唔 expect 你入嚟之後你係要我養你嘅。咁當然如果係庇護簽證啊、難民啊呢啲就例外啦。咁但係我諗最主要嘅分別其實就係咁樣咯。你即使你攞咗永居，你可以無限期咁樣喺英國度住啦，但係其實亦都唔代表你係一個英國人嘅。咁所以雖然可能社會上面有啲保障可以開放到俾你，但係其實喺各方面嘅權利上面咧，都係唔關你事嘅。更加唔好話嚟緊，例如reform 佢會話我要取消永居呢個 concept 啦。咁可能到時就已經唔會再有永居噶啦，有一個10年嘅途徑俾你去成為一個 British citizens。咁又或者係甚至乎，如果我哋唔講到咁遠啦，咁我哋淨係講最近嘅白皮書。其實喺個白皮書裏面咧，工黨政府亦都講到明，佢係打算去修改呢個獲取 BC 嘅一啲法律嘅。咁所以一日你未成為 BC， 一日其實你都係你個身份或者你嘅權利都可能會隨住呢一個政策嘅改變而轉變。明白。咁有好多香港人都問啦，即係如果我攞咗一個永居身份之後，選擇唔入籍啦，其實得唔得嘅咧？我想問下你長遠嚟講啦，會唔會有啲咩風險㗎？即係佢哋如果真係咁樣做啦，有冇啲咩限制㗎？Speaking 風險就好多嘅嗱。你成為咗 BC 啦，你成為咗 BC 的話咧，咁你就係一個英國人。英國人咧最重要嘅一個法律上面嘅概念咧就係，佢哋係唔 subject to 任何嘅 immigration control 嘅，即係話英國無論制定任何嘅入境規則，我如何更改我嘅入境規例咧，都唔會影響到 BC。咁但係永居其實佢都仍然係一個 leave to remain 嚟嘅，咁所以任何政策或者法律上面嘅改動咧，其實係有機會會影響到永居嘅人嘅。當然你獲得咗永居之後，對相比於你係只有一個暫時性嘅簽證，好似 BNO visa 或者係其他唔同類型嘅 visa， 佢面對嘅一啲規則係會相對比較少啲。For example，永居你覺得好似已經係永遠都會喺度嘅，係啦，但係其實永居係有機會被取消嘅。當然佢可能要取消你永居嘅原因係要比較嚴重啲嘅，例如你可能永居咗之後，你喺英國觸犯咗一啲刑事定罪，一啲刑事嘅罪行，然之後佢係一個好嚴重嘅一啲刑事罪行，佢係對社會或者對個受害人係構成一啲嚴重嘅傷害啦。又或者係你呢一個刑事嘅定罪係令到你獲得咗一個12個月嘅刑期嘅監禁刑罰，又或者係一個12個月嘅刑期嘅一個緩刑處分。咁喺呢種情況之下咧，其實 Home Office 係一樣可以出個 deportation order， 話要 deport 咧，即係要將呢個永居取消，然之後將你驅逐出境嘅。係啦，點解佢會相對於一啲暫時性嘅簽證個取消嘅門檻會比較高啲？咁就係因為喺法律上面有一個咁樣嘅要求，就係限咗，如果你要取消一個人嘅永居嘅話咧，咁佢必須係要 subject to 一個 deportation， 即係你要拋佢斜，咁你先至可以取消佢。但係喺個法律上面，佢係可以被取消嘅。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
永居咗，如果你本身係冇權投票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你揸住 BNO passport， 你有 BNO visa 喺英國住嘅話，其實你有權投票㗎嘛。但係如果你係不持有 BNO 護照的話咧，其實你係冇得投票嘅。咁而你呢一樣嘢咧，即使你獲取咗永居身份之外咧，都係唔會變嘅，係啦。因為你即使獲取咗一個永居身份，你仍然係只係揸住個 leave to remain，你唔係一個 British citizen，你亦都冇一個 British 嘅 nationality， 係啦，你冇呢一個英國嘅國籍喺度，咁所以你亦都冇權投票嘅。即使你揸住個永居住幾耐都好，咁所以如果有啲人係覺得我好想履行我呢個公民責任，我好想去投票，係啦，又或者我就係想嚟一個有得俾我自由投票嘅地方去投票，咁其實呢啲你就一定要攞個 British 嘅 citizenship， 你先至可以去投到票。如果唔係，就要用其他方法獲得其他類型嘅身份㗎啦，咁你先至可以去投票。咁呢個我諗係政治上面一個最大嘅一個點啦。咁第三就係永居其實就雖然你可以永久留喺度，但係佢亦都唔 suppose 你會離開英國嘅。咁所以如果你拎咗個永居身份，然之後你唔攞 BC， 你唔攞護照，咁你離開咗英國超過咗2年嘅話咧，咁其實你個永居身份係會失效嘅。你一係就要重新申請嗰啲簽證，或者如果你符合嗰啲條件的話，你可以去申請翻做一個我叫做 returning 嘅 resident。咁但係佢會有佢自己相關嘅規矩喺度。咁所以永居只不過係令到你少咗好多限制，例如你可以去申請福利，例如你唔需要再定時定候要續證，例如你唔再需要俾 IHS 個 surcharge。咁但係亦都唔等於因為我可以無限期地留喺度住，就等於我係同一個 BC 冇分別。咁其實概念上呢樣嘢係唔同嘅。咦，咁樣聽你講，即係話，如果我哋攞咗永居之後啦，其實唔代表可以一世都留喺英國嘅喎。因為咧，我聽到有啲人可能咧諗住係攞完個永居之後咧，就會翻香港或者係去第二度生活啦。咁即係其實如果呢一班人攞咗永居之後，佢離開咗英國太耐，佢個身份係會受到影響嘅咯喎。你可以咁樣理解嘅，因為 suppose 就佢就唔預你離開，即係連續地離開英國2年啦。咁當然好容易可以處理到嘅嘢就係咁，你定時定候翻嚟英國咯。可能你屋企人喺度，你嚟探晚餐咁樣就 OK。咁但係同一時間啦，即係有好多人會覺得我攞咗永居，甚至乎我入咗籍之後啦，咁我就可以回流翻香港做嘢去揾錢啦，又成嘅。咁呢個其實我哋成日都會同人講，呢個係伴隨住佢相關嘅風險嘅，因為大家要記住。你去申請英國嘅 citizenship 嘅時候，其中有一個前提就係你必須以英國作為你嘅 principal home， 係啦，即係佢需要係你最主要嘅居所嘅。你係長遠地喺可見嘅將來，你係諗住長期住喺英國。咁所以如果有好多人其實我掂埋心水，我係嚟攞保護照，咁我就翻歸嘅話咧，咁其實呢樣嘢喺你申請攞個國籍嘅時候咧，有機會係一種我叫做 misrepresentation 或者係啲 false 嘅 information。咁如果你係通過一啲欺詐性或者一啲誤導性嘅行為去獲取呢一個護照的話咧，其實呢個國籍即使你攞咗個 BC 都係可以被剝奪咗嘅。咁所以咧，呢個就變咗有一個兩難位喺度啦，就係如果有啲人係諗住我攞咗身份我就翻香港，咁其實法律上面去講咧，其實呢啲人係唔應該攞英國護照嘅，係啦，因為佢唔會符合嗰個要求。你去同英國政府講話，其實我打算長遠住喺英國，咁然後但係原來你會走嘅，咁其實係會有一個風險，你將來嘅國籍係會受影響。如果你係諗住純粹攞個保障，我係真係諗住回流，我想翻香港做嘢嘅，對呢啲人嚟講咧，其實佢淨係揸住個永居咧，咁係最合理嘅，因為你去申請永居，我冇一個要求就係話你一定要長遠住喺英國，只不過你每2年內你翻嚟一次咧，咁其實就冇乜特別太大嘅問題嘅，咁只不過你永遠都唔會獲得呢本國籍，咁但係呢個就有個政治風險啦，就係我哋唔知3年後、4年後、5年後會唔會英國唔會再有永居呢一樣嘅，咁但係如果係嘅，可能都會有一個時間去俾大家去準備，咁但係當然呢樣嘢係冇保證，咁所以兩樣嘢都會有個風險喺度。講到呢個風險，其實 Home Office 佢會唔會抽查，或者係即係會有一個部門有一個小組係去 check 呢啲嘢㗎？係會有嘅。係會有嘅，特別係當如果你離開咗一段時間，即係可能你攞咗個 passport，然後你離開，即係啱啱攞完個身份啦，咁然後你就離開咗，咁然後可能隔咗好耐你先翻嚟嘅，其實有機會就會喺個 border 嗰度俾人抽成。明白。喺英國生活，有時一日入面呢個天氣變化都幾大啊，搞到皮膚狀態好唔穩定。
咁最近我自己照鏡都開始覺得個樣係有少少攰啦，尤其係下顎線同整體嘅輪廓咧都冇以前咁精神，所以最近我就開始用呢部 Zip Hello 2.0嘅美容儀。嗱，如果你未接觸過 Zip Hello， 可以簡單理解佢係一部結合微電流同納米電流嘅美容儀。咁微電流主要係幫助皮膚緊緻同埋提升輪廓感，而納米電流咧就可以幫助改善整體膚質，令到皮膚睇落去更加平滑同埋有光澤感。兩種電流結合埋一齊咧，可以針對唔同嘅護膚需要。我自己最中意呢部美容儀嘅位咧，就係佢夠晒方便啦。咁朝早趕時間咧，我會直接用佢個4分鐘 Quick Treatment， 唔使連 Apps 咧都可以做，幾分鐘就搞掂噶啦。至於如果夜晚想做得仔細少少呢，咁我就會連翻佢個 Apps， 入面呢係有17種唔同嘅模式，可以按翻你當日嘅皮膚狀態去選擇嘅。咁譬如好似係去水腫啦、提拉緊緻啦、眼部護理啦，同埋曬後舒緩啦、淨透肌膚啊等等，選擇真係有好多㗎。佢仲有3款導電凝膠可以配合使用，分別針對保濕、抗老同埋改善暗沉。咁我自己咧最近都幾常用 Lifting Mode 同埋保濕凝膠，大家睇下用完個輪廓真係有提升到，而且咧皮膚亦都比較飽滿同有光澤感㗎。嗱，而家我幫大家拎到一個優惠，如果你都想試下 Zip Hello 2.0， 可以透過呢條片嘅資訊欄條 link， 用我嘅優惠碼 Moonma 落單，就會即時有9折優惠㗎啦。咁跟住咧，我想問你一啲關於福利嘅問題啦，因為好多觀眾都好關心咧，就係攞到永居之後，其實可以申請到啲乜嘢嘅福利咧？請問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啊？大家都知道英國嘅福利就非常之林林總總極多嘅，咁啊，相比於律師，其實可能社工同埋 council 嘅職員咧就會比我哋熟好多。咁但係最簡單嘅、最直接嘅理解方法就係你本身個BNO Visa 有個 condition 就係話你唔可以有 access to public fund 啦，唔可以有獲得一啲公共嘅資源。咁呢啲公共嘅資源其實係點解咧？其實就佢係有一個 list 嘅，喺 immigration rules 裏面 paragraph 6會有一個 list。咁同埋喺法律上面啦，其實亦都會有一啲相關嘅條例喺呢一度。咁你最容易去理解嘅咧，其實就係一啲政府俾錢嚟嘅一啲 concept， 例如你係 universal credit，或者係一啲嘅pension credit， 或者係一啲政府派錢俾你啊，可能係即係一啲叫做personal independence payment， attendance 嘅 allowance、carer 嘅 allowance、child benefit 啊，呢啲係政府直接會送錢擺錢入我哋個袋度嘅大部分，呢一啲其實就係一啲嘅叫做public funds， 係啦，亦都係叫做 subject to immigration control 嘅一啲 public fund， 即係話如果你係有入境嘅限制，係啦，有逗留時間限制嘅，咁你就唔可以獲得呢一啲嘅資源，係啦，咁所以就係如果你變咗做永居之後，你就唔會再係有呢一啲時間上嘅限制，咁你就可以去掂到呢啲嘢啦。咁所以話如果係其實即係綜援或者係一啲你嘅可能有一啲殘疾傷殘嘅問題，咁然後政府可能會額外去俾一啲嘅錢你，或者可能生個小朋友，咁我會俾一啲嘅錢你。或者可能你係一個居住嘅問題，呢個居住問題可能會導致到有個小朋友冇屋住，或者係喺人道上面你已經係面對一個好大嘅困難嘅時候咧，咁你都可能可以獲得一啲 council house 一啲 housing benefit 咁樣。咁呢啲其實就會係大家永居咗之後就如果你符合資格，你就可以申請嘅一啲嘢咯。但係如果有好多人就會喺未永居之前啦，其實仍然係可以獲得一啲某程度嘅一啲資源嘅，特別係當嗰樣嘢可能係我哋叫做 contribution base 嘅，即係其實你係作出咗某程度上嘅付出嘅，你作出咗一啲付出，然之後你先得去換取翻嚟嘅嘢嘅。咁其實係呢啲咧，就你無論永居前定永居後咧，你都會有嘅。例如你可能你有翻工，咁，然後你可能會有啲女士咁大肚，咁我會放產假，又或者可能係我翻工我病咗，係啦，我受傷或者係有啲長期疾病，我可以攞個 statutory 嘅 sick pay， 係啦，咁呢啲其實就佢係喺入境角度我哋所講嘅福利嚟，咁所以呢啲其實大家可以用嘅。咁當然如果 for whatever reason 你係揸住個 BNO Visa 揸咗10年又冇永居又冇入籍嘅話咧，咁你係可以攞 state pension 嘅，因為 state pension 其實
你只要供咗咁多年 NI 你就有。咁即係呢一啲係同你自己去作出某一啲嘅行為，例如你翻工，例如你去供 NI，係因為你做咗某啲嘢，然後你可以獲得一啲嘢 exchange 嘅話，咁呢啲其實就唔係喺入境角度上面嘅 public fund 咯。咁所以對大部分香港人嚟講，我諗最 relevant 嘅可能就係 child benefit 啦，最容易攞到嘅啦。或者可能有啲人係有一啲身體殘障，佢可能可以攞到我哋嗰個 PIP 啦，即係個傷殘嘅啲津貼。咁如果係因為個經濟狀況變差，因為啲突發情況下個經濟狀況變差，咁可能呢啲就可以攞到 universal credit 或者係一啲 housing benefit。咁即係咪話其實永居同英國公民喺福利資格上面係一樣嘅咯？係啊，你可以咁理解嘅，因為福利嘅獲得福利嘅資格其實係視乎翻你嘅經濟狀況，同埋你只要你唔係有一個時限性限制住嘅，即係你唔係一個 immigration 嘅 condition 嚟到嘅話咧，咁其實你任何福利只要你符合嗰一個 benefit 嘅資格嘅話，咁你其實就可以申請。咁當然啦，最近都聽到喺政壇啲聲音就係話，希望永居嘅人都冇權去攞福利啦。咁呢個會唔會係嚟緊嘅一啲趨勢咧 ？Yes or no？有呢個機會嘅，係啦。咁所以但係呢啲係政治上嘅嘢，咁我哋知道會否發生嘅。假設話唔會發生啦，即係 keep 住係會有啦。頭先講到有啲人佢哋攞完個永居就會去香港度工作生活咁樣，咁佢又可唔可以照攞呢啲 benefit 咧？咁好多嘅呢啲 benefit 其實係會需要你係我哋叫做 habitually resident England， 即係你係需要慣常地居住喺英國。咁如果你係長時間你根本唔喺英國嘅，咁其實好多 benefit 就唔關大家事。咁當然如果講緊 state pension 嘅話，咁係冇問題嘅，因為實際上喺英國社會亦都有好多英國人其實佢退咗休，年屆退休年齡之後，佢可能去咗葡萄牙或者西班牙一啲風景比較優美、嘢食比較好食、物價又比較低啲嘅地方去退休，咁佢哋亦都係有收住 state pension 去維持佢哋當地嘅生活。但係如果你講緊係要攞 universal credit 啊呢一啲嘅有即係資產審查或者有其他相關嘅要求嘅一啲福利嘅話咧，咁如果你唔係住喺英國，就有好多都唔會關你事嘅。明白，好清楚嘅。好，咁跟住咧，另外有一個好多香港人都關心嘅問題咧，就係如果喺永居期間啦，係申請過福利嘅，譬如頭先講過嘅 child benefit 或者 universal credit 啦，之後咧會唔會影響到跟住嘅入籍咧？咁樣，我想問下，如果係符合資格而且係如實申報嘅，係咪一般都唔會有影響㗎？唔會有問題嘅。嗱，我哋你去申請個 British Citizen 嘅時候啦，咁其實亦都會重新再有一次嘅品格嘅要求嘅，因為你都係要係一個喺法律上面都規定咗，你首先係一個品格良好嘅人，你先至可以成為英國公民。咁所以，如果我哋睇翻呢啲 good character 相關嘅 guidance 啦，裏面其實係一啲篇幅咧，就係講緊如果你有一啲 deception 或者一啲 dishonest 嘅行為，特別係當你去 deal with 政府機構嘅時候，咁其實呢啲嘢咧係會影響到你嘅 good character 嘅一個評估。咁所以如果你去你覺得永居咗啦，咁你可以可能符合可以去申請某一啲嘅福利，咁然後你去虛報咗一啲資訊，或者提供咗一啲誤導性嘅資訊的話咧，咁首先呢樣嘢先唔好講，可能刑事上面會構成一啲嘅欺詐行為啦。我先假設因為任何嘅原因，呢一位申請人佢做嘅嘢係未符合呢一個被刑事起訴嘅門檻，咁但係亦都唔代表佢可能佢做嘅嘢未必係真係咁誠實嘅時候咧，其實係會影響到佢嘅品格嘅評論嘅。咁如果政府係認為其實你可能喺呢啲位上面你係想偷雞，你係想誤導政府，你希望去即係用呢啲咁樣嘅方法去獲得一啲着數的話咧，有機會係會影響到你個入籍申請嘅。最容易嘅可能就會有啲人係大陸都好似喺香港申請公屋嘅人咁樣啦，可能我喺大陸嘅有幾間祖屋嘅，或者以前喺大陸偏遠地方買咗啲樓嚟收租，有笪地嘅，咁其實呢啲 suppose 都係你嘅資產嘅一部分，係應該要申報出嚟。但係亦都可能你申報咗出嚟之後咧，咁你就唔再符合資格去得到某一啲嘅福利，咁呢啲位就要自己睇咯。即係話如果有啲人係為咗申請福利，明明係唔符合資格嘅，但係佢就隱瞞收入啦，或者係一啲申報嘅資料啦，跟住佢哋申請咗福利之後咧，就會有一個法律上嘅後果啦。可以最嚴重嘅係點樣？最嚴重嘅就當然會好多嘅福利其實係由英國嘅
DWP 去追嘅，即係或者佢有佢去發放嘅。咁所以好多時，如果係有一啲錯誤俾咗出嚟嘅錢咧，其實政府係會追翻你。咁而如果佢覺得你喺申報嘅過程裏面係有一啲刑事或者一啲欺詐性嘅行為，咁當然佢哋亦都會報警，可能會面對一個刑事嘅起訴。另外就係、如果 for example 可能有啲人係喺 BNO Visa 嘅期間，係啦，佢未永居，佢可能喺 BNO Visa 嘅期間咧，佢唔小心申請咗一啲嘅 public funds。咁大家其實如果有填永居嘅申請表咧，其實大家都會記得其中有一條問題，就係喺呢個過程裏面，你有冇曾經申請過一啲 public funds？咁如果你喺嗰度講咗冇嘅，咁其實你已經係一個講大話嘅行為。咁所以其實呢啲位咧係有機會導致到你嘅國籍係會被 deprive 嘅，因為喺 nationality 嘅角度啦，如果有一啲少數嘅情況下邊啦，佢係英國政府係可以取消你一個已經獲得咗嘅國籍。咁其中有一個就當然就可能話，因為你可能從事一啲恐怖活動，所以你作為一個英國人就好適合啦，咁但係呢啲我估對香港人嚟講就未必真係會 applicable。咁但係如果另外一個就係、最主要就係如果你有一啲 deception 或者係一啲 false misrepresentation 的話，咁其實就喺個規則上面就係話，如果你呢啲嘢一早有講出嚟，會令到 Home Office 會拒絕你嘅申請嘅話咧，咁我即使批咗永居又好 nationality 俾你都好啦，咁佢哋都可以取消翻呢一個嘅資格嘅。咁所以呢一個位就要好小心。你頭先咧講到 good character 呢個樣嘢啦，我想問下咧，其實 ILR 同入籍嘅 good character 嗰個評估係咪分開計嘅？定係如果 ILR pass 咗個 good character， 其實入籍嘅時候一樣係可以通過到？Strictly speaking， 即係法律上面佢就冇特別去界定兩個會唔會有唔同嘅層次嘅。咁但係你亦都可以理解到，即係可能喺實務操作上面啊，你真係去申請 British citizenship 嘅時候，佢可能去睇你嘅嘢會俾你睇得比較仔細啲，因為喺你去申請永居啦，其實咧係佢去衡量你應唔應該批俾你咧，最主要其實係 based on immigration rules 上面我哋個 part suitability， 佢就係睇翻你有冇啲咩過往嘅刑事定罪記錄啊，或者係你會唔會有一啲違反入境規則啊，有冇曾經係被拒簽 visa 啊，你話逾期居留啊呢一啲嘅事情。但係如果我哋去到入籍嘅時候，我真係個 good character 係一個法律上面嘅要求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有好多其他嘢 potentially 佢都會去衡量。咁當然呢個位就因為而且咧批永居俾你嗰個人同批 BC 俾你嗰個 caseworker 都會係唔同人，咁有時你都要睇下佢哋撞手神，你撞到嗰個 caseworker 去點睇你呢一樣嘢咯。咁而且亦都可以係有啲人會係永居咗之後，去到入籍中間呢段時間發生咗一啲額外嘅事情，從而會影響到你個 good character 嘅 assessment。咁所以因為呢一個對好多香港人嚟講，可能中間呢一段時間就係1年嘅，但係可能對好多其他人嚟講，中間呢段時間可以好長。英國亦都有好多人其實係佢淨係揸住個永居身份，亦都因為各種嘅原因，所以佢唔打算去攞個 British passport 嘅。即係其實個 good character 冇話永居嚴格啲定係入籍嚴格啲，冇呢一樣嘢嘅。法律上面佢冇講話入籍一定要嚴格啲，但係可能喺實務操作上面，你知道佢可能會相對比較嚴格啲。明白。係，跟住另外我想問下關於投票權方面嘅，因為頭先你都有提到啦，永居人士其實係咪已經好多嘅英國選舉都可以參與投票，定係話入籍之後先可以參與到更加多嘅選舉投票咧？其實永居係你係唔會因為永居而冇投票權，然後就變成你有投票權嘅，因為英國嘅投票權即係是否有投票權，佢當然會睇下你係咪住喺英國。咁但係首先你係要有呢一個身份嘅 ，for example 你係英國人，係或者你係一啲我哋叫做 qualifying 嘅 Commonwealth citizen living in the UK， 或者一個 qualifying 嘅 EU citizen living in the UK。咁即係話你係第一你必須要住喺英國先，但係你係住喺英國之外，你必須要係一個符合資格嘅一啲英聯邦國家嘅公民，或者係一個符合資格嘅歐盟嘅公民。咁如果你係揸住 BNO passport 嘅，你又住喺英國嘅，
咁你就係符合資格去投票。但係如果你係純粹淨係揸住特區護照嘅，你係冇 BNO passport 嘅，咁即使你有 BNO visa，甚至乎你係通過 BNO visa 去獲得咗永居身份，但係如果你只係有特區護照嘅話，其實你都冇權去投票嘅。咁所以如果對呢啲人嚟講，我想投票嘅話，你就一定要 BC 咗你先至可以投。哦，即係 dependent 嗰個投票原來同揸住 BNO visa 嗰個投票係唔同嘅。係唔同嘅。哦，OK，明白。跟住咧，我想問下啦，因為其實咧有好多香港人咧都有個概念啦，就係覺得攞到永居就等於係完成咗移民啦。但係從法律角度睇咧，其實永居同入籍係兩個唔同嘅層次啦。即係啱啱你都講咗好多啦。咁我想問下，你可唔可以用一個簡單嘅方式同各位觀眾解釋下永居同英國公民身份其實本質上最大嘅分別係啲咩？本質上就係喺個法律上面，你拎住永居身份，你都係一個 foreigner， 你都係一個外國人。一個外國人我就可以 deport 你，一個外國人我就可以擺 immigration control 喺佢身上。咁所以呢樣嘢係最大，只不過永居係相對權力比較多，相對嘅限制亦都比較少，但係唔代表冇。但係一個 BC 係真係冇嘅，因為佢係完全 subject to 任何嘅 immigration control， 你亦都係完全即係，除非你真係嗰啲非常之少數嘅情況下邊，你係被剝奪呢一個公民身份啦。Otherwise 嘅話，其實 Home Office 做乜都唔關事，或者係個政黨要點樣，即係個 Home Secretary 佢要做啲乜嘢，佢忽發奇想去諗啲乜嘢非常之新鮮嘅政策出嚟，其實理論上都唔影響 BC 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永居嘅話咧，就有機會會受影響。亦都而家有好多嘅 MP 或者政黨亦都已經開到聲，我想搞永居嘅人可能用唔同嘅途徑。其實你覺得呢個機會大唔大咧？即係永居將來會唔會消失呢一樣嘢？好難講，因為例如你好似 Reform 咁樣啦，Reform UK 佢講到明話我要取消永居嘅呢一個 status， 到底佢會唔會真係做？法律上面做唔做到？取消完之後，其實係唔係真係所有嘢都會難咗好多？其實我哋唔知道嘅。如果跟翻之前佢哋第一次去提出話要取消永居呢個政策咧，咁我哋記得 Nigel Farage 又話我哋要取消永居呢一個身份，我直接俾一個 British citizen 嘅路徑你，最快可以7年攞到嘅，係啦。咁某程度上係可能對有一啲人嚟講，可能仲會短咗添。可能因為如果佢行翻本身 visa 再永居嘅途徑，佢攞到 passport 可能係超過呢一個年期。咁又或者佢可能會提供一啲誘因去令到你去成為 BC 嘅一啲嘅時間可能會短咗。咁呢個係一個可能性。另一種可能性就可能會係好似即係可能工黨或者係其實。因為保守黨政府係話工黨抄佢功課，但係抄得唔夠辣嘅，咁所以我會假設 so far 呢樣嘢都仍然係保守黨嘅一個 concept 啦。佢哋就會係想去可能會修改呢一個獲得國籍嘅一啲途徑。如果佢話要修改得嘅話，如無意外就應該係會將個門檻增加嘅。咁至於永居，佢哋就冇話要取消啦，但係佢哋就將可能去獲取永居嘅一個途徑就變咗做10年啦。咁但係到底之後會唔會考慮到福利上面嘅問題？佢哋會可能政黨會基於呢一個民意嘅要求下邊，佢哋會話永居嘅人都唔可以獲得福利啊！你要攞福利就唔該你做英國人先，因為我哋英國嘅稅係俾英國人唔係俾外國人嘅。咁其實我覺得呢樣嘢都係絕對有可能係可以出現，亦都佢要去做，未必真係做唔到嘅。其實都係啊，因為睇翻雖然話 reform 100% 係佢哋覺得會取消，但係而家我哋個政府係工黨啦，咁工黨佢上場之後都有搞啲咩 B2 啊、12570啊、5年變10年啊，即係我覺得係都有呢個可能性咯，即係所以大家都唔好咁老定呢一樣嘢。因為始終會佢哋有好大部分嘅選民基礎。係你12570都唔係關佢事，我都唔夠。我係咪都係攞福利㗎？我係咪都係會攞到？你點樣加辣佢都係攞到嘅。咁其實對呢啲人嚟講，佢就你點樣喐係唔會喐到，但係可能就會喐到一啲比較，例如好似香港人或者其他華人咁樣。其實係你要佢真係窮到佢完全可以攞到嗰啲福利咧，佢哋有好多都唔係，但係可能就會加咗好多額外嘅嘢俾佢哋，所以導致到佢哋喺英國嘅生活上面會多咗好多障礙啊。咁其實呢啲係唔出奇嘅。咁同埋。即係有好多人其實佢淨係爭住永居嘅身份，佢冇攞 passport。咁到底
佢哋如果真係話 abolish 咗永居呢一樣嘢嘅時候，對呢啲人其實係最大影響，因為最直接就係好似馬來西亞人咁樣，佢一攞咗好多人，其實佢哋係唔會攞英國 passport 嘅，因為佢哋馬來西亞不承認雙重國籍。咁如果你攞咗本英國 passport，佢哋失去咗佢本身嘅國籍。但係如果你 abolish 咗永居的話，咁佢哋就要做一個選擇啦。到底我放棄我本身嘅國籍去攞英國籍，定係我唔要個永居，直頭變成一個長期嘅簽證咧？咁呢個抉擇其實有時好難㗎。係，即係而家香港仲有係承認雙重國籍㗎嘛？但係如果佢真係跟翻中國嗰一套，係只係可以一個 passport 嘅，咁到時就大家都要取捨咯。不過呢樣嘢就好遠啦。係好遠嘅，但係有好多人其實有時呢類型嘅政策可能影響到個人會比想象中多咯。For example，可能我哋之前都接觸過有一啲來自先進國家嘅人啦，例如係澳洲人。咁其實佢可能揸咗個 IRR 揸咗10幾20年，咁我就好奇問下佢點解你唔攞埋個 British citizenship？ 咁佢話因為係民族光榮嘅問題，我唔想做英國人。咁都會有呢啲咁樣嘅人喺度。其實咁去到最後咧，你可唔可以用專業角度去俾一個意見咁多位觀眾咧？就係香港人可以點樣去平衡永居同埋入籍之間嘅選擇咧？因為我都知道可能有啲人都 struggle 緊，究竟入籍好啲啊，定係唔入籍好啲？你有冇一個意見可以俾下大家？如果純粹喺英國嘅角度去講，咁其實係見唔到任何嘅誘因去唔攞個 nationality 嘅。咁始終就係永居佢仍然係一個 leave to remain。咁其實亦都係好有可能會隨着政策嘅改動嘅時候會受到各方面。咁所以喺呢個角度去睇係冇原因去唔入籍嘅。咁但係亦都好似頭先咁講啦，如果有啲人係其實佢本身都唔係好打算喺英國長住嘅。係啦，唔係真移民，佢純粹想過嚟攞個身份，買個保險之後，我翻香港繼續揾錢。有啲咩事我可以走翻過嚟嘅話咧，咁就喺呢度我就唔 comment 呢樣嘢到底啱定錯啦。呢個就俾翻大家，即係每個人自己有自己嘅選擇。咁但係如果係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嘅話咧，咁其實個 nationality 佢哋係唔符合資格去攞嘅，因為佢哋本身係冇打算喺英國度住。咁對呢啲人嚟講咧，其實最穩陣嘅咪淨係揸住個永居。咁，但係呢樣嘢就要大家自己去，呢個都係一種取捨咯。如果大家係即係呢啲人係佢認為我真係唔想嚟英國，可能嚟呢度試咗幾年，我真係唔中意呢一度，又或者可能因為金錢嘅原因係啦，因為呢度稅太貴，或者我真係揾唔翻香港嗰份工，我真係想翻香港去做嘢。咁呢個都係一種選擇，但係要理解嘅就係你做一個選擇，亦都伴隨住一啲取捨咯。咁如果你係要我全部都要嘅，我小朋友先選擇嘅，我兩邊都要攞晒，我攞個 passport 我仲要翻香港嘅，咁呢個就其實就你為自己增加咗一啲你唔知嘅風險。好啊，多謝晒 Henry，你今日用好清晰嘅方式啦，幫我哋拆解咗永居同埋入籍之間嘅分別啦。嗱，咁去到 ending，我都分享翻我嘅感受啦，你可以睇下講得啱唔啱啦。其實我諗咧，對好多香港人嚟講啦，咁一開始可能會最關心都係一啲實際嘅問題啦，譬如我可以攞到啲咩福利啊，我個身份穩唔穩陣啊。咁但係我相信大家睇完今日呢條片之後啦，可能都會發現其實個身份唔係淨係話攞唔攞到福利咁簡單咯。咁希望大家都可以思考下背後嗰樣嘢咯，即係特別係我哋嘅身份認同啊、國籍問題啊，同埋呢個 BNO 係點樣嚟啊，大家應該要去珍惜翻呢樣嘢。呢個係嘅，我諗因為香港佢特殊嘅歷史啦，咁所以大家對國籍呢樣嘢嘅理解或者一種其實唔係好感同身受嘅。雖然我揸住個 nationality，無論呢個係寫住 BNO，咁佢係唔完整嘅。我揸住個 nationality，佢寫住 CHN， 佢都係唔完整嘅。咁對香港人嚟講，可能就係我哋不嬲都冇一種國籍嘅 concept 咯，所以唔會有嗰啲好似個澳洲人咁樣話，因為我自豪於我係一個澳洲人，所以我唔會成為英國人。但係可能對好多香港人嚟講，有時佢呢個國籍其實就係一本 passport， 就係一本旅行證件，但係其實呢個國籍佢背後嘅意義係遠遠大於呢啲咁實質或者咁功利嘅一啲考慮。啱啊，同埋我覺得雖然話福利呢樣嘢係公民權利啦，即係本身個制度俾我哋嘅保障啦，但係我覺得即係當我哋成為咗呢一個社會嘅一部分啦，其實大家都可以諗多一步咯，即係譬如係諗下點樣用自己嘅方式去參與翻呢個社會，即係貢獻翻呢個社會啦。譬如當有投票權嘅時候啦，大家都可以行使翻咯。冇錯。
係啦，好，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仲有啲關於英國身份或者係入籍方面嘅問題咧，都歡迎可以留言分享嘅。咁睇下我同 Henry 會唔會再之後拍一集去解答翻大家嘅問題啦。咁中意呢條片啦，記得俾翻個 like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唔該晒 Henry，thank you，多謝你。唔該晒，好，拜拜。拜拜。